好，另外一盤糖果魚已經養熟咗佢哋啦。以前一擁個面過去，雞飛狗走；而家一擁個面上去，自己浮上嚟，好似想同我接吻咁。奴隸又嚟餵食啦，同埋睇下呢條有冇清啲嘅？佢個肚好似大咗。YouTube 講得啱嘅，大咗肚，準備生得啦。我仲未準備好啊！我要點樣幫你繁殖呢？真係諗唔到噃。不過我都有方法嘅，始終係咪啊？見唔見到佢比其他魚特別隆起咗㗎左右？